FM 九十九点七至102.1新城资讯台。开心大派对，薛家燕、思敏、范振峰。好啦，翻嚟我哋今日嘅开心大派对啦！各位朋友，今日我哋请嚟一个嘉宾咧，真系好特别嘅。佢系非常之资深、有名嘅传媒人啦、监制啦、歌手啦，佢就系岑南伶。欢迎欢迎 ，Sandy。Hello， 你好你好，大家好，前辈前辈好，前辈好，系啊。你哋有冇遗忘到我岑南伶咧？因为咧，佢真系前辈啦。咁啊，喺香港咧，包括ATV 啊、TVB 啊、街市啊，所有嘅電視台都做過，好多 TV 咧，係啊，TV 做過，商台我哋有做，啊商台有做，啊嗰時岑南伶名人時間啊嘛，啊做係、啊、做埋 DJ， 嗰陣時未有新城嘅，如果唔係新城應該都有做啊，啊又係歌手咁啊，真係如果喺我哋我哋差唔多年紀嗰輩啊，個個都識得岑南伶噶啦，咁當然啦，年青人咧就可能。比較少聽一啲，因為咧佢就喺1980几年咧就移民過咗去加拿大嘅，係嘛？70几年啊！我70几年，70几年移民啊！係啊，我其實70年70几年已經係移民咗去噶啦。嗰時就跟屋企人啦，係嘛？屋企人即係自己嘅啫，冇咩屋企人。你過去嗰邊讀書定係過去嗰邊做嘢？喺1968年嘅時候已經係喺多倫多讀呢個 RTA 啦，電視啊嘛。咁跟住70年咧就翻嚟香港咧，就喺國大電視。嗰時係鍾啟文咧，鍾啟文嘅時候叫我翻嚟。嗰時喺70年一個係個轉捩點嚟嘅，因為70年我係第一個中國人喺呢個Las Vegas 啊，拉斯維加斯嘅海獸王宮唱一個月嘅。咁嗰時就話唱足一個月。係啊，我諗佢係唯一一個第一個中國人喺Las Vegas演唱㗎啦。長住喎，係啊，咁啊，即係好就係咯，嗰段時間就係、是、咁跟住我翻香港，咁啊去探下嗰啲香港嘅電視台啦，咁啊，鍾啟文就話：喂，你不如你翻嚟做啦，咁啊，我話。我喺嗰邊咁好，即係又唱得咁好，係咪？又去嚇咁，但係咧，即係所嗰時係十字路口嚟嘅。嗯，但係我決定咗，因為我個事業啦，我覺得就話我去呢個北美洲係讀書噶嘛，我唔係去北美洲唱歌噶嘛。我好幸運地咧，我就喺呢一個Las Vegas 有人請我啫，係咪？即係如果唔係就即係我讀書，我覺得就話應該翻香港做。70几年啊，嗰陣時係70年。70年嘅拉斯維加斯。你千祈唔好話，你千祈唔好話，我未出世啊咁樣。忍住咗。好興㗎，好興㗎，好多好多朋友好多啲後生嗰啲話，我都未出世，你講嚟做咩啊咁啊？但唔係即係想知嗰陣時嘅拉斯維加斯係點樣嘅咧？係咪6号9至 breakfast？六毫九子，六毫九喎，唔係六個九喎。哇！咁係幾蚊一個早餐啊？係咪冇而家咁多即係高樓大廈？夜晚黑冇啊！係夜晚黑咧就3.5元錢呢個 midnight stick。哇！咁抵 midnight stick。哇！而家喺 Las Vegas 食嘢好貴啊！已經好貴啦，係啊，近期去 Las Vegas 好多朋友都話貴。即係嗰時 casino 咧就係一個中間行埋都係有沙啊咁樣，就唔係話好似而家啊連住全部個 strip 都係 hotel。即係以前係有一棟就可能要隔好大嗰一片荒，好似沙荒涼啲，荒涼啲嘅，好似沙路咁添啊。係啦，冇錯。沙漠咁樣喎，係啊係啊，哇 ！OK， 因為 Nanny 嗰陣時咧唱 Elvis Presley 嘅歌咧，係唱得好似同埋好勁，好勁啊！但係其實香港媽王啊，嗱其實咧就話咧，我就一個1969呢個60年咧，就係參加呢個呢個皇上王立美雪糕有限公司舉辦嘅歌唱比賽，立美。皇上王好似好有名，皇上王好有名，做腊味噶，系，但系佢又卖雪糕啊，哦，唔错，做腊味啊，皇上王，应该系食完雪糕之后，唔系食完腊味之后，你嘅雪糕啦，咁就，我即分开嘅，咁系腊味雪糕，咁我开始唱呢一个《I Will Not Come Tonight》咧，咁咧就开始系唱嘅歌，其实我都唔系专登系咁做法，咁到1964年嘅时候，我系呢一个星岛儿歌歌唱比赛咧，系
是第一個歌唱合唱組的冠軍、我又唱了 Surrender 也是 Elvis 的、所以呢、就說是那些人就叫我做 Hong Kong Elvis、但是有很奇怪的時候我在 Las Vegas 的時候那些、人叫我 Peking Presley 哇是啊那為什麼呢那時候姓都改了那時候沒有那時候沒有這個 沒有 Beijing 即是沒有現在北京的英文叫 Peking Peking 即是北京，即是北京，北京所以北京貓王之類的。英文都未 Beijing 的英文都未出來，未出來，誇張。那在賭城那裡，即是 Las Vegas 是唱，只是唱英文歌而已，沒有唱中文歌的？我專門為去那次呢，是寫了是廣東話的，不是，是英文的《帝女花》。哦，英文版《帝女花》，但是都是用英文唱出來。中文唱出來。中文？是啊。咁但係唔係係英文唱出嚟，英文唱出嚟，係就中文嗰個帝女花嗰個歌調係咪咁啊？係啦，冇錯。英文歌詞。嗱，我哋樂隊咧就話開始時候咧，英國人咧就有一個就個彈吉他，噔噔噔噔噔噔噔 ，Wind blows flowers to the sky， 哇 ，The dark moon hanging way up high， 哇，咁咧就話咧唔同咗。後來啊，女山佢比較搞笑啲，我就直情好真真正正係嗰個意思就係嗰個。啊！咁即系最终都系喺嗰度，都系唔会唱到中文歌啊、国语歌嗰啲冇嘅。我嗰时冇啦，因为我都已经嗱、我好好妙，我噔噔噔噔，我 intro 就话，let me give you a story about a scholar love a lovely princess。咁我即系讲咗 tragedy， they sang a song before they commit suicide 咁样。commit suicide 咁样即系话咧，就对于啲鬼佬，我真系专登喺嗰个时候咧，我系。寫了呢個英文版本嘅《帝女花》。不過70年代嗰陣時候應該都未有好似而家譬如即係你去就學外佢拉斯維加斯就其實好大部分都係中國人睇㗎啦。嗰陣時70年係咪唔係咁樣㗎？啲觀眾冇㗎，我未有中國人咁滯。唔係都唔係嘅，全部有 LA 嗰啲人走去。好多華人去㗎，70年有冇啊？有70年有去賭錢就冇人去演出㗎啦，嗰段時間沒有演出，咁就冇人去睇 show 啦，自然。唔係咁係，因為我哋含啲鬼佬嚟嘛，咁樣 show 嘛嚇，咁樣樣。所以佢喺當時好受歡迎啦，真係好唔同個景象。有啲華人喺嗰度唱歌喎，係咪啊？咁啊，而且咧，佢當年喺加拿大翻嚟咧，咁啊，香港嘅電視台咧亦都好欣賞佢喺外國學到嘅嘢。佢帶動一啲新嘅節目，有一啲新嘅潮流啦。咁其實咧，即係對香港電視台都好有貢獻嘅，真係真嘅嚇。嗰陣係我係七零年翻嚟啦嚇嚇，嗰就好笑咧，就一個禮拜做七個節目。咁即系又系要啦，喺加拿大都就系三个月先做一个节目，即系做 show 啊，啲节目好似一个大型嘅综艺节目。系啊系啊，又系总之就系、是、开始就系好自卑啦吓，即、就、系、是、感觉上边吓。但系 anyway 喺我生命中之系两条线行嘅，一样唱歌，一样做制作，都未有停过。系系嗱，可唔可以同我哋讲啊？嗱，今次你翻嚟香港咧，其实咧系有一个目的噶，就系有一个叫做回到未来八十年港加慈善音乐之旅。点解突然间有咁嘅构思咧？吓，1964年，你记得？我同阿邓光明佢哋咧，我哋总有五个同学，即系就系、是、拍一个学生王子。哦，呀！一個63年拍，64年播，64年亦都係我粵語歌唱比賽冠軍。咁你諗下，2024年同埋64年係咪啱啱60年咧？哦，嗱，60年呢60年咧就係話，當年我嘅真名就唔係叫岑南寧嘅，我就開始咧由嗰時候開始叫岑南寧嚇。咁咧就話到今時今日60年啦，好啦，咁亦都話喺2024年咧，亦都係我嘅80歲。哦，咦，睇唔出喎，睇唔出，真系睇唔出啊，仲系好后生啊，保持得好好啊，系啊，人老心不老咁嘅，所以讲嘢各样全部都系完全飙唔到，系啊，真系飙唔到。咁即系话咧，其实系咪话60年同埋80年呢个系好 remarkable， 好用纪念性嘅一个年头咧。咁所以我都有心愿咧，翻嚟喺香港啊，以前我啲海运大厦好多嘅夜总会唱歌啦，海城系咪？但系我从来都冇似即系一个个人演唱会喺香港，所以我就今次系有一个心愿喺呢度做件事。我亦都希望咧，你哋咧，我哋嘅观众或者我哋吓大听众咧，就可以嚟捧个场啦，系咪？咁就系啦，呢个。我想过，我喺呢个加拿大，我做咗第8次噶啦，
就是、開一個演唱會，但係喺香港呢時候第一次就係3月16日星期六啊，7:00夜晚喺呢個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啊，咁啊舉行 Music Song 嗰度係啦舉行嘅。嗯，不如咁啦，呢、這個時候咧，我哋就唞一唞先啦，轉頭翻嚟咧，繼續同阿前輩啊岑南寧先生咧去到傾偈啦。唔該啊。開心大派對，薛家燕、思敏、范振峰。开心大派对，薛家燕、思敏、范振峰。好啦，翻嚟继续同我哋今日嘅特别嘉宾咧，岑南寧倾偈啦。咁头先讲到咧，就话你个回到未来80年呢个港家慈善音乐之旅。嗱，我想知道咧，大家都好吸引啦，系嘛？咁你可唔可以讲下你嘅节目嘅内容系啲乜嘢咧？吓，嗱，大家会认识咧，即系即因为回到未来咧，系一个主题嚟吓吓。咁即系话我由我出世到而家。80年啊嘛，喺当年嘅心目中，一路坑坑到而家85，即系当年嘅未来啦。今时今日就系我哋当年嘅未来啦。咁而家最盛行啲咩咧？系就系呢个变形金刚。咁我开场嘅时候啦，最紧要如果系买飞入嚟睇嘅咧，你就话系变形金刚咧，就系、是、我会有一个我有一个造型啊，变形金刚。哇，咁劲啊！同埋咧，因为佢系制作人嚟噶嘛，有造棍制作。我系做 show， 咁我唔系做呢个 concert， 唔系净系 concert 嘅，我系唱 Aquarius 啊，即系有一唱。咁后边个荧幕上面好多个 transformer 同埋一齐跳，轰轰轰一跳，所以咧就叫做铁形金刚跳 disco。哇！個環節 ，OK 嚇。嗱，到中間咧，亦都話80年代咧，係我哋嗰時亞洲電視咧，就係推行呢個日本嘅日本風啊。日連啦，阿羅文啊，佢哋冚唪都全部都作唱曬啲日本嘅歌，都係我哋去推行佢哋嘅嚇。嗰時咧，我亦都話喺我做監製呢一個亞洲歌唱大賽咧，就請咗翁善玉嚟啦做嘉賓啦，就跟住咧阿澤田研二做 show 啦，我就按 panel 嘅，我按 panel 嘅，咁啊亦都話西田秀俊，我又好朋友，我哋大家又按 panel 嘅，做一個 show 啊，做個就話，於是咧就話使到成個香港咧，就係推行咗呢一個唱日本歌嘅作風啊。咁所以咧，我亦都話喺我呢一個回到未來80年嘅 show 裏邊咧，亦都有一段係關於佢哋嘅嘢，同埋我同佢。我接住佢唱嘅，嗱、啊，譬如話佢譬如澤田研二唱乜嘢咧時候咧，我就一齊隨風，我唱咩嚇？翁善玉唱呢、這個《愛的迷戀》喺我唱片裏邊咧，我亦都有叫心中願望只有你嚇、啊、一樣啊咁啊咁啊呢一個西田秀樹亦都有一隻叫藥師子咧，係我嘅碟唱片裏邊有叫我是癲馬。OK， 啊，仲有呢一個係咩？西田秀樹唱一隻歌，咁啊，好歌好歌慶祝你，好歌慶祝你啊！哦 ，no no no， 咁跟住咧就我跟住就講啦，好歌慶祝你嘅，大家一齊唱。咁就話回憶翻以前，其實我哋以前咧嚇，即係好耐好多以前咧嚇，係年青人嚇，我哋係飛仔嚟嘅。系咪吓？我哋飞仔冇跌落坑渠吓，飞仔飞女吓，阿 Nancy 嗰时系飞女嚟嘅啫，嗰时系飞女系啦吓。咁样就话咧，系都系好着迷呢个日本歌嘅嘢啦，系咪啊？新垣秀树画风魔好红啦，好红啦，好靓仔啦，系咪？妹姐都中意佢啊！系啦系啦，所以就系咁解咯吓。我哋就话要回。喺從啊翻翻去呢個以前我哋年青年代嗰個時代嗰種感嗰、那個、那個那個感覺，同埋我而家入場咧有一個咧係叫長巷啊，我咁多個演唱會咧，喺加拿大咧，我哋都有出版個香港青年周報嘅一個嘢，因為當年一個60幾年時候咧，啊啲嗰時嘅年青人咧，每個人都睇呢個香港青年周報，係嗰時好難嘅，即係呢個外國啊，係啊。唔係香港，喺香港，咁咧就嗰時候咧，我就第一個人係寫所有嘅流行音樂啦。哇！流行音樂評啊，真係係唔係冚唪唥係咯？佢介紹啦，我係主編，因為我同我哥岑坤南咧
岑坤南嘅歌系呢、這个中广台嘅十大诗人嚟嘅，咁咧佢咧就卖佢就系创办咗呢个香港青年周报。咁今时今日我就话，等啲人，我哋嘅年青人，以前嘅年青人吓，讲怀缅吓，可以仲系。手拎住呢個香港青年周報，集體回憶喎、啊，呢、這個真係係啊，呢、這個難得啊，好難得啊！嗱、啊，我想知咧，嗰日你會唔會請啲咩嘉賓嚟啊，同你一齊啊參與演出咧嚇？嗱、阿蘇生咧啊，即係佢以前啊，其實我嗰段時間都請好多嗰啲走廊歌手嚟唱歌啊，蘇生啦，楊仲恩啦，楊仲恩嗰時我就。因為點解咧？我喺足喺尖沙咀嘅時候，喺一個地牢啊，佢唱歌，自彈自唱唱歌，我揾咗佢，哇！呢個靚仔幾好啊，唱得幾好啊，於是揾佢做主持人。哦，咁啊，於是咧，佢就當我係恩人之類啦。係。咁另外有個菲律賓嘅朋友嘅 band leader 嚟嘅，咁仲有咧，有一個叫 In Sisters 啊，係Isabella 同埋呢個 Nora 咧，係我學生嚟嘅。好細個嘅啫喎。好細個係十個啊！咁喺香港青年走步個長刊裏邊咧，已經講關於佢哋喺幾歲。都是很好年輕的一個女仔嚟，同我一齊唱《Somewhere Over》嚇，即係《Somewhere》嗰隻歌嘅。明白，咁大家記得啦，就係依個三月十六號啦，喺依個九龍灣嘅國際展貿中心嘅 Music Song 咧，嚟欣賞啊岑南伶依個。咁有意義嘅慈善音樂之類嘅演出，好多謝，好多謝各位。好，今日咧好多謝啊 Nanny 上嚟同我哋傾偈，同埋分享下你嗰個演出嘅一個節目嘅好多謝你嘅邀請我先。我哋就真係話問翻好多我哋想知嘅嘢，問好多樣嘢，但係南伶哥都係第一個人做，係有咩？真係好特別咯，我覺得去到睇翻呢啲，我哋呢一個我都唔知係第幾個做呢個後尾，原來第一個。又祝你啊 good show 啊！你記得嗰時我哋喺呢個電台電視台嗰度嗰隻歌 hit 唔 hit 啊？舉個牌 hit 同埋唔 hit 啊？係啊，我有幅相啊，我仲有幅相喺度啊。係啊，即係話呢隻歌 hit 唔 hit 啊？唔 hit， 現場要咁樣啊？而家唔敢咁樣。係啊，好啊，多謝曬，多謝各位 ，good show，good show 啊 ，good show。開心大派對。薛家燕、斯文、范振峰。